Hello，大家好，又歡迎你哋 Anita 媽媽日常啦。上回咧就講到話我去點樣請工人啦，然後嗰兩個工人咧就有分別一個2019年幫到我依家啦，另一個咧就由2022年幫到我依家啦，咁都係同我相處好融洽嘅。咁呢一集咧我就想講下即係你平時可以點樣同佢相處得好啲啊？因為佢哋都好開心可以同我合約，我亦都即係可以同我續約，我亦都係覺得我自己好好彩，好開心可以同佢續約。咁點解我會成日都想拍呢啲菲傭分享短片呢？我嘅意思唔係話我自己特別叻嘅，而係咧我好想即係大家可以同個工人可以相處得好啲啦，令你解決到生活上多啲嘅煩憂。咁我嗰兩個工人咧，其實本身真係性格脾氣有啲相當之一流噶啦，好溫柔、好善良、好隨和嗰啲嚟嘅。咁當然我同佢哋相處咧，我都係好唔將心比己噶，即係我會覺得佢哋係一個媽咪，我都係一個媽咪，咁所以咧，我會站喺佢哋嘅立場諗下啊，佢哋已經係離鄉別井嚟到香港嗰度工作啦，咁即係已經係迫不得已咁樣拋咗個身嚟到香港啦，咁見唔到自己啲仔女，點樣可以令佢即係喺呢個有限嘅條件之下佢同佢啲仔女都可以即係好啲咧個關係啊，即係佢哋即係佢自己嘅 life 會好啲啦。我成日都會喺度諗呢點啊，所以咧我同佢哋溝通咧會經常都好有趣噶。我會即係會話啊，你咁叻呢樣嘢，咁你可以諗下，即係譬如將來你係會做啲乜嘢啦，或者可以其實依家 YouTube 咧即係好容易做 YouTuber 喎。咁我睇到好多短片就係啲菲律賓人咧，佢做到財政自由喎。咁其實你哋放假時候，你可以用你空閒時間去做呢啲嘢啦咁樣。咁即係我同佢哋嘅傾偈會傾呢啲嘢嘅。咁亦都係會關心佢嘅屋企人嘅。譬如呢啲佢要返鄉下前，咁我當然係買啲佢啲小朋友中意食嘅嘢啦，或者係我有啲衫都會俾佢啲小朋友啦。咁或者嗰啲玩具啦，因為譬如我哋搞生日會都收到好多玩具，我係特登收埋幾件啱佢哋玩嗰啲咧，我就等佢哋要走嘅時候我就俾佢哋嘅。咁跟住仲有咧，就係我會即係佢哋生日嘅時候我會包利是嘅。跟住同埋佢生日嗰餐，我會同佢一齊喺屋企食嘅啫。其實我唔冇同佢出去食大餐，因為佢哋嘅傳統咧就中意喺屋企煮意大利粉，代表長壽、延年益壽、長長咁樣咁解。咁所以我喺屋企同佢哋食嘅。我有時蛋糕都冇買，因為佢哋會整啊。但係我哋嗰餐飯係歡樂嘅、開心嘅。跟住咧，仲有就嗰啲大時大節會包利是嘅，即係譬如聖誕節、新年。同埋呢個中秋大概係咁樣啦，一年起碼3封，再加埋呢個生日又多一封。金額唔講，你哋自己決定。咁就然後咧，等我諗諗先，我仲有做過啲咩咧？我會留意佢屋企人嘅狀況嘅，即係譬如我有個工人佢個仔咧有啲身體唔舒服嘅，有啲長期嘅疾病嗰啲啦。咁我會即係問下佢而家個情況係點樣啊？會唔會食啲咩 supplement 有幫助啊？使唔使幫你即係問下啲醫生啲咩意見啊咁樣啦？咁都會關心佢呢啲嘢嘅。咁另一個咧就係佢兩個女都青春期啦。咁依家去到性格嘅發展係點樣啦？選科嘅情況係點樣啦？同父母關係點樣啦？因為其實都幾慘啊！嗰陣咧疫情嘅時候，佢哋冇見幾年咧，佢個女直情鬧佢啊！你唔係我阿媽嚟嘅，你都唔翻嚟見我咁樣啦。咁我都會問下佢依家同屋企人關係點樣啦。咁除此之外咧，如果佢哋屋企人咧有大病嗰啲咧，就係啱啱2-3個月前，咁我個工人咧就係個爹哋中咗第2、3次風噶啦，咁所以咧就身體咧嗰個行動好差啦。咁佢亦都係擔心嘅，但係我啲工人係佢好好，即係佢擔心佢唔會話哎呀愁眉苦面做嘢啊或者點樣。咁但係我知道佢有呢個情況，但係佢哋會 pretend 到冇事，咁但係冇可能作為一個女兒，你係可以真係完全咁樣噶嘛？咁所以我都會問佢嘅，問佢時候佢就喊啦。咁所以咧，我就問佢啦，咁你需唔需要有啲假翻去探下你嘅爹哋啊？你可以依家即刻走都得嘅喎，你即刻攞1-2個禮拜假翻去睇睇啦咁樣。咁佢當時咧，佢好到咧，佢又唔係即刻答應。因為我講呢個 topic 咧，我有時會睇過我講埋先。咁咧就係我問佢你要唔要日假翻去咁樣啦。咁跟住佢話我諗諗先啦。佢唔係即刻答應。跟住之後第2日佢就同我講好啦，我翻去啦咁樣。
咁之後佢翻咗去一個禮拜之後啦，佢翻到嚟。咁有一日我同佢公園傾，我話你爹哋點樣啊？咁了解下啦。跟住佢就話：我今次翻去咧，其實真係好開心嘅，因為本身我都覺得唔好意思啦，即係翻工中途咁樣翻去鄉下一轉。但係今次咧係我四兄弟姊妹咧咁啱，我嗰個行孫嘅細佬咧，亦都係翻鄉下，跟住有邊個都係一齊啦咁樣，所以我哋四兄弟姊妹咁多年嚟可以共聚一齊嘅情況啦，再加上爹哋依家咁樣，我哋真係唔知可以再見多幾多次啦咁樣。咁所以咧，佢係真係好開心嘅嚇。雖然個假期唔係好長，我都有少少後悔唔買佢放長啲，因為都得嗰7日，10日啊14日，其實我都冇乜所謂嘅，真係咁好啦。咁跟住我就覺得咁都好啦，咁佢可以咁樣去照顧下爹哋啦，見一見啦，同埋特別係我呢個工人咧，佢以前讀護士學校，咁所以咧佢翻到去佢可以料理好佢爹哋嚟緊嘅飲食安排啦，跟住啲咩藥係啱佢阿爸食啦，跟住咧佢需要攞啲咩藥翻去俾佢阿爸咧，所以我係更加覺得佢應該翻去一次嘅，係啦，咁所以你係要關心呢，即係要做到咁樣嘅關心，而唔係話依家啲小朋友仲翻緊學喎，仲放即係或者話放緊假冇人湊喎，咁點啊？呢個你要自己諗辦法，因為咧人哋阿爸阿媽得一個仔女都係得嗰個，咁佢病咗，佢點都心掛掛，你要放人俾佢翻去睇睇嘅。咁我見過有啲人就話，咁你唔驚佢翻到去之後咧唔捨得唔翻嚟咩？點啊，呃你啊定成咁。呢個世界就係要多啲憐憫心，有多啲同情心，有多啲同理心噶啦。即係咁，佢平時都對你咁好，咁你係咪應該都要對佢好啲咧？咁所以我覺得 OK 嘅。咁跟住仲有一次咧，就係個工人屋企人過身，咁我就都有問佢要唔要即刻翻去。咁工人真係好好，佢話唔使啦，我哋鄉下咧係興即係過身之後都仲會擺喺個村度成個幾兩個月，就係等啲海外嘅親人翻嚟做嗰啲儀式嘅咁樣。咁所以佢冇攞我個假期嘅，你話係咪好好？咁好啦，咁我攞我個假期啦。咁前提係張機票我會俾佢嘅喎呢啲。咁可能因為佢哋嘅經濟條件你都明㗎啦。咁我俾咗佢之後，我咪自己使少啲，着少啲，今季咪買少啲衫咯，係咪先？所以我係幾慳下嘅份人。咁但係對於買機票俾佢哋嗰啲，我唔慳嘅。咁跟住然後咧，仲有就係好啦，咁佢過身啦。咁跟住就我問佢要唔要咁樣翻去啦，佢話唔使啦。咁跟住嗰個月出糧咧，我出多咗2000蚊俾佢嘅。咁我就話咁少少心意啦，希望你即係俾到你內心少少慰藉啦。咁你好好處理你嘅事啦。咁我做完呢個舉動咧，咁我上網 check 一 check 啦，即係睇下譬如啲菲傭嘅親人過身之後，跟住咧通常係會做幾多白金啊？原來咧網上都有好多聲音就話唔應該俾嘅。即係譬如咧，你今次俾咗啫，下次佢又死邊個又死邊個就死邊個噶啦。佢哋好多人死啊，或者咧話咩有啲留言就係總之話咩菲傭嘅家事你唔好過問咁多，嘟咁嗰啲啦。我明嘅，即係有啲可能係好貪心嘅人，又或者係有啲貪小便宜，又或者係真係有心嘅。我明嘅。咁但係咧，你如果你覺得嗰個人係真係好嘅話咧，咁你當然可以對佢好啲啦。咁亦都如果你想同佢我意思唔係話同佢一個好嘅關係，你俾錢佢，而係譬如佢向你提出，你知道咗呢件事，頭一兩次，咁你都可以表達少少心意去關心佢啊，咁樣。呢個我相信佢哋會欣賞啊。咁如果佢係有心你呢啲，咁你當然就知道呢個人係咪值得你繼續用落去啦。咁但係將心比己呢樣嘢咧，都真係重要啊。咁所以如果你同佢有一個好嘅關係啦，對於你嘅家庭嘅即係處理啦、和諧咧，其實都係重要嘅。咁所以我都即係好開心啦。佢哋兩個都願意幫我咁耐啦，一路都係盡心盡力啦。咁我就今日嘅短片分享到呢度先。咁如果大家咧覺得都想有啲嘢傾下、討論下嘅話咧，都歡迎留言一齊傾下嘅。我哋咧係歡迎任何討論嘅。有時咧我自己嗰套咧，可能係我自己嘅生活方式或者我自己思維局限咗都唔奇嘅，所以我都好希望係同大家有多啲互動啦，即係同大家傾多啲偈啦，會唔會可以有多啲即係唔同嘅 inspiration
大家可以產生到嘅，所以期待同大家有多啲互動嘅。Thank you，多謝大家收睇我短片，記得俾個 like 啦，同埋咧 subscribe 埋啦。Thank you，拜拜。